阔别香港咁多年，我当时几感动几兴奋啊！我又见到曾经共事多年嘅老朋友，佢复出嘅身影出现喺香港，引得万人空巷。据说佢嘅轰动仲超过咗英女王伊丽莎白访港嘅时候。阔别重逢嗰种人嘅情景啊，我而家回想起嚟仲激动不已咧。香港嘅朋友同埋热心人，比过去更爱锡我啦。红线女喺香港演出咗廿几场，场场满座，一曲《超君出塞》揭起咗市民嘅怀旧潮。再上一层楼，香港揭起咗市民嘅怀旧潮。心田叫公我，公我全力全力反金殿，睇下惨又对，你都莫过咁快嘅，你粤剧始终都系我哋广东人嘅国粹嘛，吓咁希望能够发扬落去啦，薪火相传啦咁。Thank you.